咁你都好醒目噶喎。唉，電視都睇得多啦，係咪先？捉奸就要在床，你違規啊？督察就要麻裝。唉，咁我咪攞住部手機喺度你等咗可能唔識得連上嚟，你應該違規10分鐘，等下你繼續講。咁我就等咗佢十幾分鐘，佢都冇出嚟喎。啊咁我咪衝過去拍門咯，啊就見到嗰個死靚妹喺度開門啦。啊嗰條死婆咧睇上去好後生㗎，啊！ 32歲，仲要着住件睡衣，個矮袖我都冇戴個小圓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呢個姐姐仔嚇，呢個姐姐仔你講嘢咧要注意啲，因為咧呢個係直播間嚟嘅，你講啲敏感詞咧會封你落去嘅，你知嘛？唉，個矮袖都冇戴，仲揼住2條水瓜喺度揈下揈下，你知唔知道？我睇到就把幾火啦，我真係想多謝招財。爆佢啊！你冷靜啲嚇，你講嘢嘅時候咧你要注意下，你要注意下。好啦，我盡量。你違規嘅姐姐，唔能夠講呢啲咁樣嘅騎嘢嘅。啊，我知我盡量啦，小圓。啊，嗰條死仆街喎，佢當。唉，我見到緊個場景啊，想唔火都幾難啦，小圓。啊！嗰條死佬連衫都冇着㗎，你知唔知道？淨係着住條死人嗰啲花褲頭喎，喺度仲喺度食事後煙喎。嗰個死人樣好串㗎，我見到我就扯火啦。姐姐你唔使咁激動住，如果你咁激動嘅話咧，我 cut 你落去㗎。我哋慢慢地講，因為違規嚇。你啱先講呢啲字眼咧係唔啱嘅，打波正能量。啊！你繼續講啊！咁我咪攞住個手機喺度影咗一陣咯。嗰條死佬見到我喺度影，我咪走過嚟搶我部手機咯。佢梗係喺度搶緊我，喺度叫救命咯。嗰條死仆街喎，有我喺度叫啊，就係緊喺度搶我部手機，掟咗落地下，掟爛我部手機喎。咁我把幾火嘛，係咪先？我咪扯住個女人個頭髮喺度打咯。我自己啲指甲好長㗎。我咪扯住佢件睡衣咯，我捉住佢隻眼咯。我都話俾你知違規嘅啦，姐姐，你真係咁狼死嘅？係當時好多麻甩佬喺度圍住喺度睇嘛，我就係要個死女人喺度丟架下。嗰死仆街喎，佢見到我咁樣喎，佢扯住我頭髮打喎，小圓你話我把唔把火喎？佢啊仲攞住死人拖鞋啊！係咁喺度打我啊！邊個啊？我諗嗰條死佬咯。咁啊，真係上新聞嘅喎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佢係咁喺度打我，係咁喺度打我，仲揾隻。你等等我先啊！你哋等。嗰條死佬見到我喺度扯住嗰個女人個頭髮，佢唔幫我不特止喎，佢仲打翻我啊！思妍，你知唔知道？知道。我都嚟啊！佢仲揾隻拖鞋啊，打我，仲執埋落我個嘴度喎，搞到我個嘴角都流晒血，爆晒光啊！多謝小燕子啊，唔係咁毒啊！係啊，佢將條拖鞋執咗入你個嘴啊！係啊，擠到我個嘴度都流晒，損晒。阿豬肉公喎！係啊，個死佬好大力㗎。咁你真係好陰公㗎喎！你2婚嘅重組家庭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嫁俾佢嗰陣時咧，佢就大我12歲嘅。咁我諗住男人大啲啊，識得錫人啊。啊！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應該有啲人係相同經歷嘅，有呢啲咁樣嘅經歷㗎，係有㗎嚇。因為我哋之前咧都有人連過上嚟嘅，唔單止你一個係咁樣，你係太衝動啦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哥哥。係你咩狀況啊？我都打起火喎。嚇？我聽到都打起火。你覺得呢個女人有問題定係個哥哥有問題啊？梗係哥哥啦。個哥哥有問題，咁你連都係咁講咧。驚到我打鳩起火。哦，咁你見佢咁火咧，你係有咩建議咧？嗰位阿姑，點解你唔幫佢哋男仔嘅？嚇？我聽唔清楚你講咩。我話點解你唔還拖掹佢條拿錢仔嘅？我有還拖㗎，佢當時2個打我一個，我點夠佢打？仲要當雞打。而且男人仲大力過女人㗎。
啊，報警啊嘛，呢啲嘢報得嚟，警察嚟到蚊都瞓咯，我都俾佢打到傷晒咯。冇有要得啊！呢啲男人啊，啊，呢個哥哥咧就係咁樣嘅俾啲咁樣嘅意見你。咁其實到後尾係點樣嘅咧？個豬肉公係點樣拉嚟傾嘅咧？佢咪打到我個嘴爆晒乾嘅，跟住咪趕我扯嘅。啊，當時好多人喺度嘛，啲人個個都喺度睇戲㗎，冇個個嚟幫我㗎。冇個個嚟幫你啊？係啊，個個都喺度睇戲嘅。個個都係吃家群眾，如果多事嘅話，會俾人打鳩柒嘅喎。唉，男人打女人，其實如果有啲稍微見義勇為嘅男人都會出嚟幫下手噶嘛。因為而家個個都怕死嘅，姐姐。我又知道，所以我又冇講啲乜嘢。當時條死佬啊，打完我之後就拋我扯咯。拋你扯啊？咁拋你扯，佢而家趕咗你翻出去啊？定係你係趕咗出去出租屋咋？趕咗我喺出租屋，當時喺度等我哋喺度打嗰陣時嘛。後尾嗰個房東咧就見到嘅，佢就走過嚟叫我哋唔好喺嗰度搞事，如果唔係就即刻就報警噶嘛。啊，咁咪等佢報咯。唉，我條死佬好要面噶，咁呢啲嘢家酒唔可以外傳嘛，係咪先？咁問題係你都外傳咗啦，你咁激動，你一行到去捉鳩柒住人哋，打鳩柒人哋都。咁當時忍唔住嘛，小袁你遇到咁嘅事啊，火遮眼喺上嚟嗰陣時，咩都做得出噶啦，邊有咁理智啊？發生喺邊個身上都冇咁理智嘅。你哋覺得係咪衝動啊？咁你走咗翻去，咁而家點算啊？咁而家你先生係點樣去解釋啊？當時嗰條死佬同我講啊，如果我仲唔走，搞到佢冇晒面，就同我離婚喎。呢個超級評論員順利人生你好啊！喂，呢個叫順利人生嘅。啊，你咩？我即係問嗰個姐姐，佢有同佢登記未咯？女都生埋咯喎，梗係登咗記啦。咁你出去你見到佢哋兩個咁嘅樣，你就冇喐手啊嘛，你攞證據啊嘛，咪報警咪得咯。我當時有影㗎，都話俾佢揼爛我部手機咯。哦，我嗰時都好醒下噶啦，我攞住部手機嗱聲影低佢噶咯，影住條死佬就走過嚟，係咁扯住我，搶咗我個手機掟爛咗，依家執都執唔翻咯。我即係話佢係有咁樣嘅事呢，你係要手機影低佢攞證據，到時報警嘛。我當時都係咁諗嘅，所以我就影佢咯。嗱，呢個叫夢遊仙境嘅嚇。喂，姐姐你衝動咗啦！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見到佢行入間屋度，我已經即刻報叔叔，跟住叫叔叔敲門啊！仲有得俾佢打我一餐，我企喺度等人俾一對最貴嘅手呃佢啦。